嚟啦，哇，掂嗰碌蔗啊，幫你係啊，哇！真係夠啊！我幫你鑑定一下啦，有啲假嘅啦，即係求其揾到嗰個假嘅啦。順治啊、雍正嚟呢度，賺唔知幾錢個啊？百零蚊啦，幾個錢啫60蚊啊嘛當。有啱10張。啱10張我計嘅啫。喂，人冇一表啊嘛。我幫你閪啦。以前啲人咧就買布啊、買糧食，嗰啲細小時候啦，嗰啲咧唔值錢嘅嘢，但係咧要俾人印象下啦嘛，好多小朋友未喺過啊。佢呢唔記得咧。好多流紅嘅，用過同埋10蚊啦。10蚊唔得，我已經買唔到啊！近啲就係15蚊。又接過㗎，乜鬼嘢都接14。唉，你摸我啦，又話冇接嗱，20蚊。同你講啦，個表20蚊係全省嘅直版。乜鬼啊！我都喺度換我啊，我唔換啊，我應承俾啊，兩仔俾啊。唉，你收，唉，費事揾間。佢張都係接過嚟㗎啦。佢張接過紅米圈。佢仲有600蚊，嗌1000蚊。你俾佢裂口，唔係裂唔裂？你俾我冇呃你嘅，係。你係嗱喺，唔係喺品上啊，我地度，嗰啲喺我。好，600俾600俾你。啲殘嘅都幫你啃埋啦。你50張啦，你粉絲福嘅啦。係50蚊一次，有冇啊？冇啦。執我呢啲嘢啊？好。冇費事唔記，你老人家你都冇嘅冇，俾曬你啦。好。